嗱，咁有陣時我哋睇展覽咧，嗱我哋講翻藝術藝遊人生啦。嗱，呢個我哋係同啲同學一齊去澳門睇 Picasso 個展覽。如果你哋有睇 Picasso 咧，有一件好細件咁低件嘅玩具嘅啫。咁我畫低咗，然後收尾係剪咗個 collage。有啲同學哋一齊去嘅，Dorothy 記得係嘛？嗱咁你見到我啲線條係比較自由嘅，咁我做出嚟嘅嘢咪自由咯。你好似頭先女叔叔嗰啲要揾啲彈跳咁硬刮刮嘅，佢做出嚟嘅硬刮刮嘅，個性亦都影響。嗱咁另外咧，馬年我俾多啲馬大家睇下啦。嗱呢個馬喺邊度嚟嘅咧？就係我買一對嗰啲Giorgio Armani 對鞋嗰個紙，就將隻鞋睇唔睇啦？剪咗出嚟。嗱咁就變隻馬噶啦，係咪好易咧？有埋繩添，嗰條繩咪就鞋帶喺度咯。嗱，呢啲係訓練個觀察力，明唔明啊？唔係淨係畫嘅，你睇到好緊要啊！睇到啊？你吸翻落去成對鞋喺度噶啦，多對鞋係着唔到噶啦。嗱，呢啲係今年馬年啊嘛，咁啊料啲，你有啲鋼筆，呢個應該係筷子嚟嘅，筷子筆。嗱，再睇下呢幅畫，嗱，再睇下一幅，有咩關係啊？你睇呢隻馬，天馬行空個咯，其實係梵高張床嚟噶，睇到嘛？嗱，collage 仲有另外一個課題，因為你可以將即係所謂風馬牛不相及嘅嘢擠埋一齊，佢又有個火花嘅喎，佢又演變咗另外一個新嘅局面出嚟，就即係呢個世界其實我哋有好多面去睇嘢嘅，唔好僵化咗，得一種方法。畫馬唔係話一定要垂悲雄啊，一定要咩葉翠白啊，唔係嘅，其實好多種方法去做嘅馬都得嘅。咁所以阿 Henrietta 有冇嚟啊？走咗喺度。你話今年要做馬專家啊嘛？佢舊年有介紹過做好多貓啊嘛，做好多狗啊嘛。舊年做狗專家，而家今年好做馬啦。即係馬係一個好好題材，因為佢好奔馳啊，好多品種，尤其有啲嗰啲馬仔好得意嘅咧，長毛馬有陣時喺網上成日見到，都好有趣嘅課題。再睇下嗱，呢個係呢個我背囊。一啲名牌咧就多嗰啲咁嘅 catalog 啊嘛，咁攞咗嚟咪剪咯。睇到未？剪咗啦。再睇，剪咗出嚟啦。有埋個騎士喺度，係嘛？中間嘅 Dior 嗰個字唔係加落去嘅，本身有喺度。咁呢啲都係好好玩嘅趣味。你攞本雜誌，或者你買個 Dior 袋俾我。我就擠埋個袋，然後攞咁樣 catalog 嚟剪，咁合作咯，係嘛？睇到有埋起伏噶。Next， 咁我哋揾啲背景咁咪完整啲。Next， 呢個睇唔到係咩啊？我睇下係咩事？真係犀利啊！你咁都睇到係掛3個勾，同埋件衫係咪啊？好犀利！我睇一輪，我而家睇到咩咧？我睇到係一個勾同埋一件衫，犀唔犀利啊？再睇，剪咗出嚟啦。我個勾嗰度咧，我專登留翻少少白嘅，咁你先睇到嘛。係其實藝術咧，畫畫剪紙其實係好細微嘅嘢嚟嘅。所以我頭先講咧。畫畫其實係一個靜與動嘅結合嚟，觀察嘅時候好靜好靜，你好靜你先觀察到，你心煩意躁咁啊，不如瞓下覺。你畫嘅時候其實係託睇嘢咯，你睇到你就會，然後做 ，OK， 你急翻落去 ，X， 睇到未？一張紙嚟嘅啫。咁呢啲係經濟方面係嘛？嗰啲 catalog 佢，不過而家越嚟越少嘅咧 catalog 好難攞啊！真係。除咗係嗰種之外咧 ，collage 咧呢個拼貼咧都係好多
即係組合嘅模式，因為佢又可以有質感嘅，因為唔同嘅紙啊，唔同嘅，因為展覽擺唔到咁多出嚟啦，所以今年我自己都冇話特登去記低，原來我擺咗一張 collage 啫，咁啊唯有而家補償，俾多啲你睇下咯，咁啊真係都淨係 collage 都好多嘅，即係睇唔切嘅，咁不斷當我，因為點解咧？我頭先講學習期、成熟期、創作期啊嘛。我點解咁多作品咧？因為我成日都喺學習期嘅，我都冇進步過。即係你要咁諗，咁你成日都不斷都學習，因為你就算有創作期，創作咗好多，你都可以重新學習噶嘛，係嘛？咁所以咪頭先阿 Irene 話齋，點解同學喺度咁耐咧？因為佢仲係喺學習期，係嘛？咁啊太多嘢學習啊嘛，係嘛？你咁多大師，咁多歷史，咁多嘢，係咪？可以好多嘢欣賞。個世界咁多嘢，係嘛？成個宇宙咁大，係嘛？你睇下，我將呢張 collage 咧，嗰種質感，我又轉化咗做水墨畫，明唔明啊？再睇到個關係啊！咁第一張咧都係速寫嚟嘅，因為有日本嘅景。咁因為每種物料咧，每種紙質咧，每種紙張其實都唔同嘅，有啲化啲，有啲可以通透啲，有啲有毛質，有啲咩和紙，有啲甩毛係嘛，有啲穿埋窿添，乜都有㗎，咁你乜都嘗試下做下，所以 collage 一啲紙材咧，亦都俾咗好多靈感我哋。嗱面啊線啊之外咧，呢啲線咧亦都係隨手可得嘅。我諗大家都認得啲嘢㗎啦，畫室窗台嗰啲嘢。next 呢啲認得啦，窗台。再睇下一張，係咪大把啲線條啊？個仙人掌可能仲喺度㗎，唔知有冇高咗，我唔知啊。嗰個樽唔會變㗎啦，係咪？咁揾張藍色紙卡畫翻嗰啲花，嗰啲花都執晒。咁我個花靚少少咁解啫。佢早期係靚嘅，咁我回復佢昔日嘅美貌少少。咁頭先嗰張調翻轉頭，係嘛？咁你喺窗台咪大把嘢可以畫，係嘛？尤其日頭啦，夜晚同學可能睇唔到嘅景咧，夜晚熄晒燈，即係出邊，咁外邊啲陽光都好靚。有陣時用色面嚟處理咯，所以你淨係啲沙包罌罉靜物咧都有排搞噶啦，係嘛？因為可以好多種處理方法。嗱呢啲嘢大家明唔明得啊？畫室有啲吉他啊，有啲船仔啊，有啲老爺車啊，有啲真真啱啱。你睇下我用線條畫出嚟變咗咩？變咗咁噶啦，係嘛？咁呢啲都要畫好耐噶，都成三四分鐘噶。同埋係睇唔睇到一個釣魚用喺度啊？咁個吉他咪變咗碼頭咯，係嘛？你由一個形象可以產生好多概念噶，係嘛？嗰個船仔就大好多噶啦，呢隻船仔喺畫室嗰隻船仔好細啫，個 Velo 買翻嚟係嘛？但係喺呢度因為有個人咁細啊嘛，嗰銅筆變咗咩啊？變咗棵樹噶啦。你再睇翻頭先，係嘛？所以有好多你聯想力啊，可以誇張佢啊，空間調配啊，係咪？咁唔係一定話邊度旅行都得嘅。咁你呢度喺尖沙咀認唔認得？咁我嗰日咧就喺尖沙咀，好熱到點咧？熱到咧，我本來諗住行過去鐘樓噶。你知唔知呢度係邊度？呢度就係我右手邊就係半島酒店。啱啱有隻郵輪停喺度，咁我覺得幾得意，畫低啫。咁嗰度通常有交通燈塞車，係嘛？左手邊應該就係藝術館嗰度咯。文化中心sorry， 文化中心。右手邊其實即係我冇畫到出嚟啊，但係嗰度就係半島酒店啦。總之，咁啊望到郵輪咯。你行過，但係咧我連呢度行過去鐘樓我都唔好行啊！你成身汗，即係嗰日咁熱㗎，咁所以唔速寫唔得㗎。你又叫我喺度畫完嗰張畫慢慢油畫咧，我諗已經係即係中暑㗎啦，真係8月啊嘛，係嘛？熱啦，你知嚇。Next 呢個就喺濟州。你見到我啲線條係好自由咁，但係我亦都冇離開個景嘅，明嘛？只不過我比較隨意啲，咁啲線條咪會舒服啲。Next 呢個係濟州。呢個釜山。
富山嗱，你睇個景嗱，即係畫畫咧，你旅行咧唔係淨係話即係個身體啊，個時間流動移動，而係其實我亦都係喺度搜集緊材料，個心係好靜去觀察啲嘢。嗰度咁多嘢，睇下啲水嗰啲車胎啊，啲船仔，其實因為我哋去嗰度嗰程咧係。隔離咧有啲咖啡室，你知富山好多啲咖啡室，咁佢啱啱去用咗嘅地方嗰啲，好似貨倉咁，咁啊幾得意啊！咁我喺出邊就個個排晒隊喺度畫，咁我畫咗頭先嗰張，你再睇翻頭先嗰張，嗱，你見到個景可能唔想畫㗎，但畫出嚟咧佢又會有另外一個味道。嗱，呢個我喺好耐㗎啦，呢張我冇簽名添，係應該可能10年前㗎啦，喺首爾嘅，咁我喺個 coffee shop 裏邊，通常你見到我畫得仔細啲咧，通常我都係飲緊咖啡，因為可以擺低啲嘢啊，或者係即係時間耐啲。咁我呢個俾我吸引我係咩咧？就係啲 pattern。咁同埋咧嗰間嘢咧，佢有張卡片都幾靚嘅喎，俾你睇下。嗱，嗰張卡片咁嘅喎，係咪啊？係咪都俾咗啲提示啊？個 pattern 幾靚，因為嗰度咧就擺咗好多植物嘅。咁所以我頭先嗰張畫嘅時候咧，我係好強調啲綠色植物，只不過我冇時間油嗰個色，mark 咗啲色嘅，你見到啊？咁所以有陣時係以圖案出發嘅，係以排列出發嘅。有陣時咧就極簡嘅線條，呢個唔係我嘅，呢個 Kandinsky， 即係西方畫咧第一個畫抽象畫嘅大師啊，即係包豪斯設計學院嘅教授啦啊，呢個康定斯基啊，咁你可以睇到一個人嘅姿勢可以簡潔到咁簡潔。OK 啊，咁就好適合咧。你哋好多同學趕時間啊，忙啊，唔得閒啊，冇功課交啊，擺影低佢啦。咁你撩幾幅都係畫啊嘛，係嘛 ？Sorry， 影快影啦。嗱，portrait 都係好多線條，好簡潔嘅，係嘛？但係佢用咗唔同嘅排列，佢又成咗趣味啦，係嘛？咁有陣時上堂我又俾唔到咁多嘢睇，講完都唔記得啦。大家咁大，因為我知道咧，譬如啲 collage 放大咗唔同睇法啊嘛，係嘛？咁又好睇啲。啊，將 portrait 嗰啲線條結合咗顏色，佢就變咗個圖案噶啦，係嘛？啊，可能我哋出年個畫展個題目咧，我就諗住睇下要唔要寫實啦。啊，如果唔寫實就咁抽象兩個字，我哋話明要抽象，又或者。寫實到抽象，咁咪咩都得咯。嗱 portrait 嘅畫，但係都係排列色彩，係咪啊？聚散，唔係都好靚啊，係咪啊？啊 Carol， 你畫緊嗰啲花嗰啲咧，參考，快啲影低。因為好多同學嚟到畫室咧，成日都我都好難答啊，即係誰唔知畫乜啊？我心諗咁多嘢畫，即係你去到個餐廳，我唔知食乜。我心諗，我哋個餐廳 menu 都好大噶咯，咁你冇胃口冇得講，係嘛？你話我睇一輪，我唔知食乜，咁我就幫唔到你。其實乜都食得落肚嘅就，係嘛？咁你鹹啲、甜啲、辣啲，自己調教。但係題材就大把，係嘛？嗱，咁我呢個好早時間嘅，應該係1999年啊，噏錯咗，我都未出世，應該係1999年喺秋田，即係種米嘅地方啦，東北喺日本東北。嗱，我咪係受啲 pattern 影響，我呢張喺岸西嗰度寫生嘅，係嘛？咁有陣時你未必一定要抽象，你可以寫實啦。咁其實我都係覺得寫實嘅，不過我都係喺現場寫生，梗係肥膩化畫好走啦，係咪啊？咁粉彩都好方便嘅，唔使攞水，唔使洗筆啊，直接就攞去，係咪都係圖案。嗱，呢個咧喺澳門，你哋記得食紅豆冰。咁我嗰間嘅禮記好得意啊嘛，好懷舊噶嘛，即係都幾難揾間咁嘅食雪糕係咪先？講真，嗰啲雪糕磚啊嗰啲，咁我就一入去覺得個地板幾得意。啲卡位幾得意，咁佢都係個排列咯，係嘛？喺普通人眼中，茶餐廳有咩好睇？但係我覺得都幾靚，因為而家好難揾到嗰種懷舊 feel 啊！咁啊食啲紅豆冰，食啲雪糕，雖然杯雪糕講真係麻麻地啊，咁啊執個樣咯，係懷舊 feel，咁啊做咗個圖案出嚟。可能有同學去過
喺澳門嗰間都幾出名，因為佢1933年已經喺度嘅，即係好難揾啲懷舊 feel 嘅而家呢啲呢個 Picasso 嗰啲即係嗰類人咧唔使瞓噶嘛，通常夜晚瞓唔着覺咯，佢望下星星幾粒嘅，佢點完佢連住佢，連咗佢之後佢就做成圖案設計咯。咁可能有個吉他有啲琴咁Picasso 啲畫咪咁樣出嚟咯。你瞓得着覺你咪點少啲咯，就係咁。呢啲佢所有啲 cubism 咧由好多線好多面組成。呢個咧就你哋留意係右手邊，唔使睇左邊，因為呢啲係 Picasso 嘅畫。咁我喺日本睇個展覽，覺得都幾有趣。咁我影咗張相，影完之後咧，我好想吸收咗佢張畫。咁我曾經諗過，即係你知我通常去旅行咧，梗係點都整一本 collage 嗰啲拼貼畫冊嘅。咁我但係收尾諗下，整咗呢個又係好重複佢，不如我試下將自己同張畫夾埋，你明嘛？咁就做咗另外一張。最精彩係嗰把鬚係嘛？嗰個應該係一啲唔知咩頸巾嗰啲45貓嗰啲頸巾，啱啱有集鬚喺度咁我咪篩咗佢落去，咁咪將嗰個畫做少少其實都係一個吸收嚟嘅，係嘛？係嘛？你去睇到我點樣吸收虛實造型變形黑白眼神咁樣。Next 咁呢個咧又食又拎啦，正所謂點樣？即係我哋講藝遊人生有陣時我哋去旅行咧都要歇下腳噶。咁嗰次咧我就去到日本嗰度叫做黑壁，即係嗰啲屋冚唪唥黑掹掹嘅咁嗰個時間應該係唔知11點零鐘，又唔係食早餐，又唔係食晏。咁我入到去咧又冇乜人。其實我本來諗住飲杯咖啡嘅啫，收尾睇下，咦唔係喎，餐牌都有啲早餐嘢喺度食喎。你知我平時都係食啲咁嘅早餐，我叫個早餐，再睇下，咦成間餐廳冇人喎，哇好啊，可以喺度整個啦。咁佢嗰張台你講真係麻麻地嘅，花呢碌㗎，太多花咁我叫咗份呢啲咁嘅 pancake 同埋有煙肉有啲嘢，咁我就跟住就做啦。咁一路食一路剪喎，我就攞咗嗰張杯墊，佢嗰間嘢叫做996 cafe，就做咗個碟。跟住做完出嚟之後，見到我剪緊啲腸仔剪緊啲嘢，仲未食完㗎，係嘛？咁呢啲又食又拎咁剪完咯。咁剪埋黑壁喺度，係真係坐喺度慢慢嘆咖啡，慢慢嘆埋嗰個 collage， 係嘛？幾高享受咧，都係俾一個價錢啫。收尾嗰間餐廳都 like 咗我，因為佢哋睇到我整所以你見到我好多嗰啲IG 啦，有好多嗰啲 cafe 嗰啲佢 like 咗，因為佢哋見到我做佢個間嘢。咁我哋都會係即係隨處都有好多嗰啲招紙都可以做好多唔同嘅雀鳥唔同花卉唔同嘅動物㗎。我哋而家會休息一陣間，但係咧有啲片俾你睇，你有興趣可以睇下。呢啲咧我就暫時未練到㗎。都幾難練嘅，比較啲高手嚟嘅。呢啲高手點樣創作咧？你大家欣賞下。咁我想大家睇到咧，呢個咧其實咧係我有一年咧就係去馬達加斯加，咁嗰度嗰啲酒店嗰啲房咧就好大間嘅。咁一間房裏邊有2間房，每間房有2張床。咁我一個人咪有3張床，冇用咯。咁我就擺晒紙喺度，咁咪睇到咧。我喺揀紙嘅時候咪方便好多咯。通常如果係有2張床喺度咧，我就將啲紙攤晒喺度噶啦。幫你掉晒。第2朝執晒佢。呢個咧就我想俾大家睇咧。呢個係去西班牙、葡萄牙途中或者有陣時我去邊度都好啦。啲同學話：咦，冇咁多紙執。我話唔係啊，我通常執到成床都係噶。咁我攤出嚟影張相俾你睇下。不過咧，你攞完啲紙之後都要篩選㗎。
係嘛？可能有啲係文字太多啊，或者有啲圖片冇用啊，或者啲顏色唔靚啊。因為尤其日本好多紙攞啦，你知。咁但係你攞晒之後咧，太重啊嘛，啊咁所以你見畫室點解咁多嘢咧？一代二代嗰啲係我啲重要文件嚟嘅，啊咁樣。嗱呢個咧喺馬達加斯加咧就扮街坊啊。通常咧去到唔同地方咧都會買份報紙嘅，即係唔識睇到啦啲文字都買份報紙。馬達加斯加係講法文嘅，咁咪依希望少少都得。但係留意下個報紙嗰個 MIDI， 留意住。好 ，next。嗱，我攞咗嚟用噶啦，整咗隻變色龍噶啦，明咪啊？即係啲創作嘅時候咧，其實咧，我哋叫做有陣時有個意念，然後產生個形象。但係有陣時咧，有個形象，然後產生個觀念嘅。咁馬達加斯加，梗係我哋去睇好多啲野生動物啊，嗰啲即係蛇蟲鼠蟻啊，咩蜥蜴啊，變色龍好多啊，咁我又整翻一隻，我哋見到有蜘蛛有剩啦，係啦。咁用翻張紙係嘛？咁我都唔知當日嗰份報紙有啲咩噶嘛，所以每日都有新鮮事咯，係嘛？嗱呢個係咩嚟嘅咧？呢個咧就喺保加利亞嗰個大嘅 church， 咁我就做俾啲同學睇嘅時候咧，嗱我就攞張藍色紙剪咗呢個出嚟之後，呢張唔要，用咗後邊嗰張 next， 嗱淨係用上高嗰張，明唔明佢先？我剪完之後唔要嗰張，黐咗個天上去，咪有個 church 喺度咯。咁咧嗰次都好得意嘅，我哋就係由保加利亞，你記得啦，就過條橋就去咗羅馬，唔係由羅馬尼亞過條橋去咗保加利亞噶啦。咁喺過橋入境之前咧，就有嗰啲咁樣嘅中途站俾人去廁所啊、飲杯咖啡嗰啲咧，有幾包薯片買嗰啲。咁我一及到，咦？各位同學、各位團友，一陣間買包嗰啲腰果啊！因為點解我見到個腰果個色同嗰個 church 個色好相似噶？你睇下一張，係咪啊？咁個個真係買包腰果喎，買幾包添啊？係啊，好啦，咁我就攞個腰果嗱，你睇下嗰個張紙就做咗呢張個啦，就睇咩啦？所以有陣時咧，我哋就係去旅行咧，就係你有個新鮮感，即係話我哋所謂脫離個 comfort zone 啦，即係當然啦，都好 comfort 噶啦去旅行。但係我意思即係話，你唔喺既定嘅模式之下，你唔知道每日會遇到啲乜嘢，你唔知道買嗰包薯片係咩味嘅，你唔知道嗰餐飯係咩味嘅，係嘛？重新去睇下個世界，咁又講好多新嘅刺激。咁做完出嚟嗰個 church 有，因為呢個 church 咧，你睇翻個實物咧好複雜嘅，其實好難做，係咪？你見到都驚咗。係咪？你叫你畫都有排畫，但係嗰張紙又幾啱使喎，係嘛？有啲齒形咁樣，咁咪剪幾下咪搞掂，係嘛 ？Next 嗱，咁所以咧我就海陸空寫生，因為即係經過啲景唔畫就好似蝕底咁啊！你總之本住呢個心就得噶啦，唔畫蝕底咁樣啊！你瞓咗覺一彈起身，咦？去完個旅程咁，即係而家唔知有冇留意下先，有冇啲？一彈起身，咦，講完噶啦，所以佢哋唔熄燈都好嘅。Next， 嗱，頭先係咩啊？海陸空，頭先係咩啊？車，呢個喺坐喺車度啦。你見到喺車嘅時候咧，我咪唯有攞個佢啲小朋友啲膠碟仔咯。你又唔好諗住帶個梅花碟咁樣，即係啲材料盡量就個寫生嘅時候。呢個係個畫家日常，係咪啊？想俾大家睇下，大家睇到嗱。Next， 嗱，呢個咧有一年咧。喺倫敦坐火車去嗰嗰度係 Hastings 係啦，咁我就因為嗰個卡位冇乜人嘅嗰個火車，咁我咪攤晒喺無限車度畫。但係你諗下個速度幾快，啲景咧係埋站嗰陣時先畫到少少嘅啫，其他就係一個印象嚟嘅，係咪？所以有陣時寫生唔係真係話坐喺度慢慢嘆咁，係捕捉個瞬間，真係瞬間即逝嗰個感覺。所以影出嚟出邊窗口就係有啲景咁你知我都夠快噶啦，但我唔夠佢快。Next， 呢個喺飛機，因為畫完咧，你想盡快將個印象上色噶嘛。咁我喺飛機我好熟手噶，通常喺上機之前咧，我都買杯咖啡。嗰杯咖啡飲完之後咧，就準備裝水。咁啲空姐一巡嘅時候咧，你知我就閂埋嗰個調色蝦個蓋，
然後揸住嗰杯水扮飲咖啡。佢一經過走咗之後，我就擠翻落喺度上色，好忙嘅搭飛機。Next 嗱，呢個咧，我想俾大家知道咧，我嗰日係畫法拉利架車，其實我睇唔到啲顏色嘅。好在阿 Dicky 真係呢個熟手技工，佢知嗰啲顏色啱秩序啊，即係個 palette 啊。咁我係斷估知道係嗰隻色溝埋就會變咩？因為喺嗰日你睇下個陽光，可係好好太陽。你睇 next， next 嗱，你睇咁光嘅太陽射落，其實我隻眼差唔多盲咁滯嘅，你明唔明意思啊？嚇，你就試下喺個戶外，你對住個條色板係啲油畫靚噶嘛，所以我其實睇唔到啲顏色㗎。我成日要問佢㗎，呢個係綠啊，定係紫啊，定係啡啊？咁我知道嗰個色撈埋就變乜咁樣啊？咁所以做得多我咪熟手。咁我冇咗個技術上障礙嘅時候，我咪容易做。咁我可以進入呢個咩成熟期咯？成熟期就可以進入呢個創作期啦。創作期可以進入咩啊？學習係啦。Next 嗱，有陣時咧，我哋喺車裏邊，因為馬達加斯加坐喺車裏邊咧，因為有陣時咧，你喺街咧，講真，啲人唔係好中意你畫佢嘅。你哋如果唔好話咩啦，我哋喺以前喺嗰啲中美啊嗰啲地方啊見過啦，有個日本人攞個手機出嚟影人哋，收尾俾人打死咗。第二日已經知道，因為嗰啲非洲嘅地方，尤其是佢唔中意你影佢噶，佢話你攞咗佢靈魂。你所以而家手機咁方便咧，你唔好話去到邊度，非洲去邊度隨便攞手機出嚟影。咁我哋喺車裏邊佢唔知噶嘛，係嘛？咁我見到啲人少翻咩嗱？呢個可能都夾住我嘅，都想打我咁滯啊！咁有陣時喺個車裏邊畫攞本簿嚟畫啊個實際嘅情況，創作之前嘅準備其實係又要揾紙又要做速寫咁。嗱，呢個我想講一講，因為咧喺個馬達加斯嘅街頭咧。我就望到呢個人中間呢個垂頭喪氣咁，因為我哋都流連咗一段時間。我留意咗佢個樣好悲啊，明唔明啊？即係就係得嗰兩抽生果，成日都冇人買。我唔知佢係咪已經賣完一抽又攞第二抽，我唔知啊。但係真係冇乜生意。咁我咧就做咗一張 collage， 係啦嚇，因為我好深刻個即係好有生活嘅體驗啊。嗰度當地人嗰種艱苦嘅生活，攞住兩抽嘢，佢個頭永遠都係耷低頭，即係一路盤算下死啦，聽日有冇錢交租？即係我平時成日都做呢個樣，咁變咗就即係都幾豐富，係嘛？即係唔係話一定要名山大川嘅啊？個生活周圍都係製作嘅。嗱呢啲咧，我俾你睇一睇冰山一角。我嗰啲 collage 嗰啲簿咧，淨係MUJI無印良品嗰啲有編號嗰啲咧，而家都編到300幾本。咁每本有14頁咧，你成日有幾多幅？仲有啲唔係無印良品噶嘛？咁仲有畫咧，你明嘛？嚇，所以係數以千計嘅。咁所以我冇辦法俾你睇到咁多。咁嗰啲全部即係打晒針入晒腦，咁我咪容易創作咯，明嘛？咁我創作期之後，我又可以咩啊？學習期又可以就又多啲，即係譬如我哋嚟緊4月份咧，我哋又會去法國南部啦。我哋即係19年去過三團好似啊。而家賣廣告時間，又會去法國南部。不過嗰個團滿咗噶啦啊。咁我哋好似7月啊，7月又去邊度？唔係啊，7月中歐係，好似仲有2個位啊。咁有興趣嘅可以通知我。去布拉格啊，去邊度啊？斯洛文尼亞之類嚇，咁啊仲有一團咧就去不丹嘅，啊都幾得意嘅。不丹我哋會睇啲紙廠啊嗰啲咁，啊有2個位，都成晒團嘅全部都，啊咁呢啲咧就係我啲寫生簿，我編好晒 number， 你睇到明嘛？啊睇之不盡 ，next 係嘛？一本本咁，所以點解嗰陣時你話我去邊度，我即刻抽到俾你睇，因為我記住個日期，大概去咗邊度，咁我抽翻出嚟俾你睇 ，next。嗱，淨係啲貓仔狗仔啊，幾百隻㗎，係另外揾啲盒裝住嘅，唔係喺嗰啲架度。咁啊，周街寫生，周圍踎喺地下又寫，邊度又寫。呢個喺即係舊年喺濟州嗰個牧場啊。
有陣時你寫生咧，你嗰個位都好緊要，你要自己個頭嗰個影遮住。個畫家點解咁中意戴住頂帽咧？因為可以零零去遮住嗰本簿，咁就即係個唔使，因為你撐住眼咧係畫唔到噶啊，唔得噶眼花。嗱，睇下咁好陽光啊，嗰啲鵝啊、鴨啊咁追住嚟畫。嗱，呢張就係不丹嘅紙嚟嘅，咁我就油咗之後就變咗咁噶啦，啊水彩啊，咁活生生就係嗰啲鴨啊鵝就咁。呢個咧就係都喺濟州，咁但係咧我就見到陽光好靚，就即刻踎低喺度畫咗呢個速寫，然後再做咗一張 collage。咁我畫完之後咧，我好想影低嗰啲花，但係因為影嘅時候咧，嚿雲都過咗，即係你明嘛？個太陽即刻變咗噶，所以就要盡快做 next。當其時個陽光就咁。next。嗱，呢個我想俾大家睇左手邊側浸，右手邊唔使理佢嘅。啊，咁我做咗一張 collage 嘅，嗰啲芒草係喺韓國啊。next， 嗱係咪啊？嗰啲紙咪好啱做啊，係嘛？嗱，所以我想俾你睇，我係冇誇張到嘅，啊，冇誇張到，真係咁嘅啲勁。next， 嗱呢個咧就好得意啊！喺濟州咧，我哋經過局部，我係冇帶筆，淨係攞住無顏色。水彩筆都冇，水都冇帶，就攞住飲嗰樽水，就畫完無顏色嗰啲溶於水啲無顏色咧，就跟住倒啲水落個手指度捽幾下，咁啊做咗個印象。跟住再過啲嗱就係嗱，再過啲咧嗱嗰個瀑布就見到呢隻嘢喎。咁一想畫嘅時候咧，已經好在我仲畫得快，你畫慢啲佢點啊？你再睇下，飛咗嚇，因為嗰啲唔係真 model 嚟噶嘛，真 model 你可以話喂等多陣先啦咁，佢唔會聽話噶嘛。係嘛？寫生就係咁，佢真係生嘅，係嘛？咁啊，然後我做咗一張速寫，做咗一張 collage， 再畫一張水墨。而家喺展場擺緊，將一個瀑布同埋即係路擠埋一齊，即係將畫嘅誕生啊，嗰個由來咧就係咁樣樣，大家會比較清楚啲，係咪？咁有陣時咧，我哋用透視啦，一點透視啦。啊！喺度消失點喺中間啦，有陣時會散點嘅喎。嗱，散點意思最簡單就咁啦。咁呢個你哋話，咦？阿學勤咪好多貼紙嘅，你唔係話你啲貼會都得㗎？啊，因為我經過買文具啊，或者經過邊啲人影相啊，邊啲人有啲咩服裝啊，我買乜嘢食咩飯，你咪貼晒落去咯。咁用個底色貼住佢，都係一個記錄啊。啊，咁嗰啲比較忙啊，又唔識透視啊，搞唔掂啲消失點嗰啲，可以做呢個。都係一個記錄。next， 嗱呢個咧我就同嗰個江詩丹頓做嗰個廣告咧，我咪用一點透視、兩點透視咯。咁呢啲咧，即係又話嗰啲色調就比較灰沉，係咪？咁我咪做翻個效果咯。呢個佢哋個第一間嘅總部啊，即係江詩丹頓個標嘅總部，咁啊同佢哋做咗呢張。但係呢張因為俾咗佢哋㗎啦，冇得睇，所以放俾你睇。next， 嗱咁但係呢個喺講錯咗荷蘭，因為台北呢個西門町咧，嗰啲招牌係咁噶嘛，咁我咪用散點啲咯，明嘛？啲招牌亂咁掛啊嘛，你知係咪質嘅？咁所以用好多唔同嘅空間感嚟處理，係嘛？咁嗰啲人係叫你買魷魚食噶嘛，咁咪有個出嚟咯，係現場感嘅呢啲夜市嗰啲咧啊。嗱呢個我喺意大利古城啦，咁我好想做佢 Arezzo 啲古城，然後咧我嗰次咧就去嗰啲 flea market 嗰度啊，咁每個星期日 Domenica 即係星期日咧有個 Piazza Grande 嗰啲大嘅 flea market 嘅啊，咁我做翻自己去買嘢嘅感覺，咁後邊嗰啲古城咧就蓋落幾張紙就算啦。咁有陣時咧會將嗰啲感覺咧就擺翻喺個畫室裏邊嗰啲樽樽啱嗰度，所以你可以當呢啲係火車軌都得㗎。明唔明啊？其實嗰張台布嚟嘅啫，但係我嘅聯想會比較多啲，因為有咁多稿。所以有陣時畫室畫嗰啲嘢咧，你見到我連啲光都自己取決㗎。呢啲你熟悉啦，係嘛？你知道金魚缸上高有幅畫咁樣，不過有陣時變嚟變去啲畫係嘛？個組合好多㗎。嗱呢個咧好多年前做京都咧，我揾到一張紙，咁咧佢有啲新嘅大廈㗎，我剪鬼晒啲新嘅大廈出嚟。剩低啲古老大廈啦，跟住一葉知秋咁樣嚇，
好比較簡潔嘅。嗱，呢啲比較簡潔嘅，有陣時繁，有陣時簡都得嘅。即係你展覽擺畫都係嘅，你不能夠張繁，咁人哋走咗唔睇。你有幾張繁啲，有幾張簡啲，咁視覺上亦都舒服啲。嗱，呢張係 collage喺倉庫。嗱，你睇下我將佢又變咗水墨，就變咗咁。但係因為擺唔切啊，都未托底嘅，咁啊擺唔到俾你睇。未托底嘅嚇，畫水墨水。OK， next。呢張現場有啊，咁不過大啲去睇到啊。next。呢個係薩丁尼亞意大利嘅有兩個大島咧，一個西西里島，西西里島對上就係薩丁尼亞島。咁我就喺嗰度畫一張。next。希臘啊。呢啲係個字喺嗰度，呢個唔係剪貼嚟嘅，唔知多咗個字。嗱，呢啲水墨咧，嗰啲節奏感啊、用筆啊、虛實啊、留白啊，其實都會有我早年我老師嗰啲影響喺度。next。呢啲我早期嘅畫嚟嘅，意大利嘅西呢個係南部Matera。你哋可能好少見到呢啲畫，因為好多係好耐以前都賣咗啊，咁睇唔到，亦都好大幅畫室都掛唔到出嚟，根本咁有講座咪俾你睇。呢啲我老師嘅水墨畫，呂秀君嘅水墨，係咪有影響嘅？呢啲我嘅水墨畫，呢啲，next，呢個羅馬。我嘅水墨畫 ，next 呢個大家都熟悉啲噶，喺畫室附近嘅啫。嗰間嘢賣物嘅，叫 Fit Lady 啦，知唔知啊？嗰條叫咩街啊？畫室後邊嗰條街啊。咁佢整路都畫一餐嘅，你見到我其實乜嘢都係題材，係咪啊？你處理到個節奏感就得噶。蘇杭街好似呢啲畫室嘅生果啫，俾大家睇下啲唔同嘅水墨，因為呢啲平時你都睇唔到啊。嗱，呢個明明啲番茄係紅色嘅，嗰日個花盆又係紅色嘅，我將佢轉咗綠料，應該唔係色盲，係我特登轉咗去色。next 呢個紅掌我就誇張咗個比對，05年噶啦呢啲啱啱5歲咯next 有啲粉菜，呢個喺日本一路食住啲魚生一路寫生嗰度漁港嚟噶嘛，八心漁港呢啲粉菜呢啲古巴水菜next呢個舊年去波多咯，喺圖案圖案 next 呢啲香港嘅長洲冰貼，香港都好靚好寧靜呢個 next 長洲可唔可以同我影一張頭先嗰張，同我影一張相？我都冇見過咁大張，因為我張好細張。是但呢張，呢張，得啦。唔該。咁大張又幾好睇啊！唔同。呢個越南咁有少少片俾大家睇嘅，睇下睇我一路行一路畫，呢個導遊嚟嘅。點解一路行一路畫咧？因為個導遊成日催我哋快啲啦，快啲啦。咁因為佢又約咗食飯嗰啲啦。咁但係我見到景又好想畫，咁我如果停喺度畫，趕唔切，
下一個景點。咁但係咧，唔知係有另外一個團友咯，即係另外一個同學。咁我喺度畫咧，就其實成個山頭嘅感覺畫晒出嚟，明唔明啊？真係喺度行喺度畫噶。咁冇遮先得，有遮你唔好咁做喎。OK 啊，係咁樣噶。咁你睇下完成咗個作品。嗱，呢啲就一路行一路畫嗰啲稿嚟。咁我係成個氛圍畫出嚟，明嘛？唔快唔得噶，係咪？咁我收尾發展到點咧？收尾咧，我特登跑步快嗰個導遊行前過去，咁我可以畫完個導遊先到，係咪咧？咁你可以睇到個創作過程。咁冇咗呢個畫靜咗落嚟，坐喺度慢慢畫咧，佢有另外一種節奏感嘅喎，係嘛？啊，呢本好細本嘅嗰啲Muji細本嗰隻，就跟住我就跟手就做埋呢個 collage，係咪啦？睇到關係啊，係咪？由幾條線開始，係嘛？睇到嗱，其實嗰個係信封底嚟嘅啫，係嘛？認得啦，你都可能有時都會收到啊。好啦，呢個最後一張噶啦，睇到我有個稿，寫生稿，一個米攤啊，變成 collage 再變成油畫。油畫嘅前身係咁嘅喎，我擠咗顏色落去之後，攞條毛巾一抹，就變咗張油畫嘅咯。你可以翻去練下喎。嗱，抹完出嚟就變咗咁嘅喎，係咪好快咧？你係咪冇加3蚊啊？下次講㗎嘛。OK， 多謝。好，今日就多謝咁多位啊，分享啲創作經驗同埋係想影張大合照喎。